中意自己同朋友食下飯啊，做下運動啊，游下水啊，我覺得好正常嘅啫。因為好笑，有時話同男人去又話應該同女人一齊會好啲咧，我覺得係幾好笑。我唔會為呢啲新聞令到自己唔開心咯，我覺得當笑一餐算啦。咁關之琳又有冇睇過呢類嘅新聞啊？你問佢啊，我唔識幫佢答。冇，我覺得呢啲嘢已經係睇到化晒啦。我覺得你唔會話太緊張呢啲嘢咯。我都係一樣啊，我都問到化晒啦。正視娛樂，陳禮賢。張可頤對《金枝玉葉》呢一部新嘅無線電視劇收視方面有冇期望呢？其實我自己個過程我好開心咯，因為即係我覺得rating 呢樣嘢咧，真唔係我控制咯。但係以我自己嚟講，我真係好高興能夠拍到部咁嘅劇集咯。一個古裝劇，但係以時裝嘅方法去講古仔嘅，即係希望俾到觀眾一個唔好一般古裝劇咁啦，一個即係好睇嘅古裝劇咯。但係喺宣傳活動裏邊呢，見到幾個女主角就企中間，你唯獨是一個企埋一邊，好似俾人孤立咁噃。我唔係，因為咁亂，我覺得幾個主角 catwalk 都行咗好多啦，咁應該咁多演員，我覺得俾啲機會佢哋係咪？應該唔係淨係得我哋一個人嘅功勞嚟噶嘛，係咪？哇，咁你喺卡拉 OK 梗係成日唱啊小芳嗰隻大方噶啦。愛好生活，正視娛樂，新城娛樂台。新城娛樂台 FM 99.7至102.1 www.997metroshowbiz.com 愛好生活，正視娛樂，新城娛樂台。新城娛樂台，新城財經台，與你耳朵更接近。iPad Metro 高科技藍牙耳機，集藍牙免提耳筒及 FM 收音機於一身。當你用佢聽緊收音機嗰陣，萬一有人 call 你，佢會直接將來電駁到耳機，確保娛樂電話通訊無間斷。iPad Metro 原價668，以超值價388，於新城電台及屯門市廣場精美唱片、佐敦恒豐中心精富唱片、旺角西洋菜街、亞皆老街及海傍道嘅廣視娛樂發售，絕對限量，欲購從速。60分鐘同零距離，你會諗起啲乜啦？我知你講緊聯 friend 所60分鐘零距離接觸。咪就係今個星期六下晝3點喺馬鞍山新港城中心舉行嘅聯 friend 所60分鐘零距離接觸 party 咯。到時28樓的艷情故事廣播劇嘅演員吳卓羲、楊怡、袁彩雲、吳日賢同聯 friend 所主持陳小芝、阿 T、阿 K， 仲有特別嘉賓鄭融、鄧詠芝，會同大家喺60分鐘零距離接觸噶。原著小說作家懷玉仲會到場為大家簽名添。新城娛樂台聯 friend 所主辦，馬鞍山新港城中心呈現。天氣報告。本港地區今日同埋明日天氣預測，初時有煙霞，亦有幾陣驟雨，有時亦都會有幾陣狂風雷暴。日間部分時間有陽光，氣溫介乎27至31度，吹輕微至和緩東至東南風。展望未來一兩日有驟雨，下周初係大致天晴。而家氣溫係29度，相對濕度83%。食物環境衛生署已經將今個月25號定為家禽零售商休市清潔日，以便佢哋將檔位以及店鋪進行徹底清洗同消毒嘅工作。而當日所有家禽零售商將唔會有活家禽發售。休市日進行清潔，市民健康有保障。愛好生活，愛好生活，正視娛樂，正視娛樂。FM 99.7至102.1，新城娛樂台。世界之大，無奇不有。你對鬼靈精怪、UFO、古代傳說、近代怪事
靈異新聞、靈界個案又知幾多呢？逢星期二同星期四凌晨2點，路虎帶你進入鬼靈精怪廣播區，同你一起靈異竊聽。開始靈異愛好者嘅時間啊！咁啊，當然啦，除咗路虎之外，轉頭翻嚟有雲海嘅靈異竊聽啦。今晚竊聽主題係乜呢？轉頭你咪知咯。好啦，另外啦，再參與玄機妙算嘅朋友嘅話，今晚亦都會聽到鄭志恒師傅呢，就幫你去測字啦，去理一理解你嘅命理啊。你有咩問題嘅話，請仍然啦可以 fax 21239997，又或者寄信嚟九龍紅磡灣郵箱84228號，我哋都希望盡量可以解答到你嘅問題疑難嘅。咁啊，繼續啦，喺禮拜四、禮拜五嘅凌晨時分嘅話 ，A 子又會出嚟啦，講一講啊，究竟今個禮拜喺各項嘅星座裏邊，佢哋無論喺愛情啊、自身啊，所有嘢嘅環境因素、事業嗰方面嘅問題會係點樣呢？不妨可以作為一個參考嘅。咁亦都希望大家啦，如果有任何嘅零星摸索，我哋都講過噶啦，就係你聽到嘅一啲怪聲啊，可能你又知道邊笪地方嘅一啲詭異傳聞啊，究竟好想去印證之餘嘅話，但係你自己又無從入手呢，不妨將嗰啲資料呢 fax 21239997，又或者 email 俾我啊 vovov@hotmail.com 嘅話，咁等我哋收集咗啲資料之後嘅話，我哋揾啲比較專家啲嘅朋友呢，一齊去嗰笪地方，然後研究下究竟係咪有鬧鬼嘅個案啦。好啦，轉頭翻嚟即刻靈異竊聽。竊聽主題：靈界個案。靈異竊聽時間到啦，雲海你好。Hello， 老父。好啊，雲海，今晚要講啲乜嘢故事啊？今晚要講一單呢，即係可以話美國紐約州吓一個經典嘅案件中嘅靈異事件，即係鬼故事啊？亦係鬼故事嚟嘅，不過佢牽涉到一宗即係冇辦法解釋嘅一個即係所謂嘅案件啦。係乜嘢咧？其實開頭呢個故事咧就即係唔係咁有命案式嘅 feel 嘅，即係開頭咧淨係講緊咧就係30年前到啦吓，總有一家人咧就係住喺呢個紐約州 Westchester 一個咁嘅地方啦。咁嗰個男主人咧咁講咧，咁佢就好中意釣魚嘅。咁因為當地咧有一個小魚塘咁樣嘅形式咧，即係天然嘅湖泊嚟嘅。咁佢係經常咧就會帶埋隻狗咧，咁就去到個上一個小艇咁嘅形式咧。你知美國人好興噶嘛，即係通常你放假或者周末就會去做一啲比較 relax 啲嘅嘢嘅。梗係啦，唔似香港人嘅咁繁忙。係啊，即係人哋會好識得享受噶嘛。咁就攞住啲魚竿周圍去釣啦咁樣。咁佢即係當時形容翻出嚟就係佢都覺得奇特，因為嗰次去嘅時候咧，嗰一日啱啱咁巧咧，嗰個湖就冇其他人喺度釣魚，得翻佢一個咁樣。咁而喺每一個位置釣嘅時候咧，都好似釣唔到任何嘅魚類嘅，即係小魚，即係任何嘅蝦魚都釣唔到。咁佢覺得好奇怪，咦？點解今次咁差嘅咧？嗰個情況啊，咁佢就圍住嗰個湖咧，就試咗好多次，都釣唔到嘢。咁佢就覺得，唉，算啦，即係不如咁啦。佢就話不如就走，將架船仔咧就撐到去嗰個湖嘅中心點。係。佢話呢個位置咧，我未試過釣嘢。咁不如咧就釣下啦咁樣。試下啦，可能多啲魚獲啊吓。係啦，佢又諗緊會唔會啲魚走咗去嗰度咧？係咯。咁就當然嗰個佢就拋個魚鈎就擺咗落去咁就釣啦。咁釣下咧，佢一路都開頭冇反應嘅。但係釣下嗰個時候咧，佢就感覺到個魚絲好似戳嗰啲嘢咁樣啦。咁而佢話形容到咧，當時嗰隻狗咧先係最大嘅反應。係。就突然間哇，好似突然間扎咗起身，即係平時佢一路釣嘅時候就冇瞓覺嘅啫，坐喺度。咁突然間佢隻狗就企咗起身，行落個魚絲度狂吠啊！吠到啲唔停嘅直情係，咁當然個男主人就覺得，喂，叫隻狗唔好吠啦，瞓低啦咁樣，隻狗就唔理喎咁樣，繼續吠。咁個男主人就冇諗到咩，就一路釣，就終於咧就，即係佢就有個感覺個力喺度啊嘛，佢就戳咗一下，咁就釣到一嚿嘢上嚟。咩嚟㗎？咁佢當時釣一嚿嘢嘅時候望一望，咦，其實佢下意識可能見唔清楚個咩嚟嘅，見唔清楚一嚿黑色咁嘅嘢嘅。咁佢可能望清楚，咦，唔係喎，即係佢下意識覺得。原來係一紮嘅所謂嘅頭髮嚟嘅，即係一個我覺得恐怖片嚟啊！嗰啲即係似係嗰啲恐怖片咧，但係咧佢形容出嚟就係似嘅假髮咁樣咧，一嚿假髮。咁當然唔係個頭，唔係成個，只係一嚿假髮咁樣。
咁當時隻狗咧就狂嗌到咧就好緊要之咧，就仲跳埋落個湖咧，就游水游咗去對岸走咗添嘅。咁個男主人覺得奇啦，隻狗點解咁驚呢嚿咁假髮啫嘛？即係佢仲諗住可能係一啲有人唔要嘅假髮抌咗落去咁樣，佢就冇懷疑到任何嘢嘅。佢仲吊埋上嗰個假髮落嚟咧，就將呢個假髮帶埋翻屋企噶啦咁樣。咁佢帶翻屋企嘅時候咧，佢仲好笑喎，佢仲諗住呢個假髮咁靚，一個女人嘅髮型嚟嘅，不如晾乾佢之後送俾佢太太。唔係啩？邊度有人咁孤寒㗎？係咧，即係我都唔明咧，佢要咁做。咁佢咧就你知外國人啲屋就好興有個小火爐咁嘅形式㗎啦，咁樣。咁佢就將佢即係勾住咗嗰個假髮咁嘅嘢咧，就掛咗喺嗰個火爐邊咧，就一路喺度晾乾佢咁樣。咁佢一路晾到夜晚咧，佢老婆翻嚟啦咁樣。咁佢同個老婆講，即係喂，我有啲嘢得意俾你，其實我掉咗個假髮啊咁樣。咁就仲帶咗佢去睇嗰個火爐邊嗰個髮隻假髮滴緊水咁樣。咁佢老公就覺得好奇，咦？我掛咗呢個假髮掛咗一日，但係咧喺個爐邊一路有火噶嘛，興住噶嘛，但係啲水係繼續滴緊落嚟嘅，即係完全嗰個假髮咧係冇乾到嘅咁樣。咁當時佢就覺得，咦，好奇喎，點解即係你冇理由一個假髮你係乾唔到噶嘛？尤其是佢燒，即係隔離有火燒緊嘅時候，即係尤其是係而家個室內嘅環境，咁點會咁咧？咁佢話 OK 唔緊要啦，就擺多一晚啦咁樣，擺到第二日，咁佢太太同佢咧，第二日就去到個火爐邊一睇咧。唔係喎，嗰個假髮仲係滴緊水喎。咁耐嘅濕？係咯，冇理由即係一日一夜，你冇理由仲係濕緊噶嘛，係咪先？仲要隔離興住燙住佢。咁佢嗰個太太反而就係佢太太比較敏感，佢就話：喂，會唔會係有啲問題啊？呢個假髮唔係咩普通真嘅所謂唔要嘅假髮嚟㗎，係嘛咁樣？咁佢太太咧就驚，反而咧就話：不如咁啦，算啦，我唔要㗎啦，呢啲嘢都唔會戴㗎啦。應該都唔好要添啦，一早。唔好理佢有冇靈界嘅問題。唔係啦，都污糟啦。cheap 喎，突然間係啊，咁之後咧佢就 OK，咁啊大家共識咗就攞咗個假髮就包好佢，就擺咗個袋度咁樣啦，就拎開咗噶啦咁樣。咁就到夜晚，大家即係食完飯啦，大家行喺間屋度做緊似嘢嘅時候，大家都突然間同對方講：你聽唔聽到咩聲？咁大家都聽到喎咁樣。咁佢哋聽到咩聲咧？就係原來即係掛咗一日一夜嗰個假髮，咪一路滴緊啲水噶嘛，係咪先？咁但係第二日都乾唔到嘅時候收埋咗。咁但係竟然嗰晚咧，佢哋仲聽到一啲就係滴，一直咁滴緊水聲，仲聽過滴水聲。咁佢哋個兩個心一寒，話冇理由嘅喎，收埋咗嘅咯喎，嗰個假髮。咁就行埋落去嗰個火爐嗰邊去睇啦。咁嗰個火爐邊當然就冇嗰個假髮存在嘅啦。但係咧，佢仲聽到滴咁啊滴水聲喎。咁當時佢覺得好奇，冇理由有滴水聲嘅喎，咁樣。咁就喺佢哋行到去嗰個火爐邊嗰個位置，即係原本掛住嗰個所謂嘅假髮嘅位置啦。咁啊聽到一把女人聲。就係突然間喺佢兩公婆嘅之間，突然間講咗一句：揾翻我個身體。哇！淨係一句咁嘅說話啫，咁就冇咗。當然佢兩公婆就嚇到咧，就係啦癲咧，就衝咗翻上房，就鎖埋道門，咁就唔敢落去望或者唔敢落去再聽。咁大家仲諗緊：喂，咩事啊？即係會唔會真係即係牽涉到靈界㗎咯？呢啲嘢。咁大家就好驚，但係咧就等咗，即係過咗嗰晚啦，到第二朝再慢慢落到去嗰個所謂嘅火爐邊啦。再聽，仲係聽到滴水聲，但係就冇再聽到個所謂嘅女人聲啦咁樣。咁於是乎咧，佢就商量啦，喂，唔係喎，咁樣嘅情況，其實就應該咧，係咪牽涉到一啲嘅命案咧？靈界問題啊，或者咩嘢？係啦，咁佢哋就即係當然咧，就掙扎咗好耐啦。過咗即係幾個鐘頭之後咧，佢哋兩公婆都決定就攞埋個假髮，就去到報警。咁亦都同個警方講埋一個咁不可思議嘅所謂琴晚嘅鬧鬼事件。咁但係當然佢都同佢警方講話，即係叫個警方。當然其實佢講出嚟都覺得好難會俾人相信嘅。咁但係佢話佢唔講唔得，因為可能即係牽涉到一啲問題嘅。如果唔講嘅話，可能個靈界又會唔會一路跟住佢哋咁？係咯，即係可能個靈界同佢講都係有原因㗎嘛。擔心呢樣嘢。係啦，咁當然警方就話唔緊要，即係我哋唔會當你傻嘅，即係你講咗出嚟，我哋 mark 低咗咁樣，就攞咗個假髮咧，就去做化驗咁樣啦。咁化驗之後咧，就通知翻嗰兩公婆啦。佢話喂，即係邊個，你嗰個唔係假髮嚟嘅，係真人頭髮嚟嘅。但即係俾人鏟咗個頭皮嗰啲咁樣。係啊，即係佢話應該係咧個頭髮甩開咗，連埋塊皮咁甩開咗。佢話你快啲，你即係而家呢個情況就應該係有個人係個即係啲如無意外就係一個屍體啦吓，就甩咗成個頭嘅皮連埋個頭髮，就叫嗰兩公婆咧就帶翻個警方咧就去到個湖嗰個位置，就希望咧就揾嗰啲所謂水鬼隊啦吓，即係警方嗰邊就落到去揾，咁亦都咧真係
喺嗰度咧揾咗一具即係浮腫咗嘅女屍，就係冇咗個頭皮同冇真嘅頭髮嘅。咁後來咧就知道原來呢單咧係一個所謂嘅謀殺案嚟嘅，就即係嗰人係有某個人去即係害死咗呢個女人之後咧，就擺咗落去呢個掉咗落呢個湖水，即係水中心啦嚇，可以咁講，就沉咗落去，就諗住會慢慢就冇人知道咁樣。係佢諗唔到俾呢個男人咧就掉咗佢嗰塊頭髮上嚟。咁而後來咧，即係當然佢兩公婆就諗啦，可能就係因為掉咗個頭髮上嚟，其實就係一個所謂嘅息怒嚟嘅，就嗰句說話就係話俾佢聽，喂，你幫我破案，你揾翻我身體啦咁樣。咁但係當然咧，就自從嗰個屍體揾翻出嚟之後咧，咁嗰個所謂以前嗰個爐邊嘅滴水聲咧就冇咗。有冇話破到案啊？咁樣亦都破到案，亦都知道邊個係一個兇手，捉咗嗰個人嘅。咁啊好彩喎！其實真係好彩，但係當然咧，對於佢兩公婆嚟講，就係一個成個禮拜一個唔好嘅經歷啦。咁啊，但係你話個唔好經歷，雖然你要感受到有靈界嗰啲騷擾，但係事實上你真係幫到一個人啦，無冤無仇咁俾人哋殺害。咁啊係，同埋有咁巧你去釣魚釣到佢嘅頭髮，係咯，整定嘅我覺得。冇錯，即係所以成件事即係一個喺紐約州一個好一個幾經典嘅命案，又牽涉到一個幾奇怪嘅靈異事件咯。咁都好啊，即係俾你自己，雖然話一個禮拜裏邊俾靈界嘅騷擾，但係個問題就係話你造福咗喎，對嗰件事嚟講。咁啊係啊，即係人哋真係依靠你，因為你諗下幾難去，即係喺外國啊，去破一件案係幾咁難嘅。冇錯，即係同埋你諗下，真係如果喺個咁嘅天然嘅湖中心俾人埋咗個屍體，其實冇人會知道噶嘛。所以即係我覺得呢樣嘢就整定係要你哋兩公婆幫手破案㗎啦。咁亦都好彩個老公竟然咁貪心，咁講啦。係咯，其實成件事又覺得奇，因為你諗掉咗個咁嘅假髮，都冇理由叫個老婆戴嘅啫。可能就係咁得意嘅呢啲嘢。係或者係陰差陽錯啦，可以咁講。OK， 喂，轉頭翻嚟咧，我哋繼續同阿雲海傾偈。靈異愛好者老虎。精妙奧秘，大家好，又係我老虎啦。今次喺呢個精妙奧秘裏邊呢，我哋要介紹海水藍寶啊，象徵啦溫柔啦、富魅力啦同埋浪漫嘅，產地呢多數喺呢個巴西啊、澳洲啊同埋印度噶。而海水藍寶呢，經常佩戴佢嘅戒指呢，能夠將你內心嗰種吸引力啊，慢慢日積月累啊，儲藏起嚟，等到你呢心目中嘅目標出現嗰時間呢，你就可以散發出嚟噶啦。嗱，展示呢個吸引力嘅最好方法呢，就係趁你啊同你個愛侶呢把臂共享呢個晚餐嘅時間呢，把握機會啦，喺佢面前呢就表現下你自己，而呈現嗰一隻呢非常之透明好靚嘅海水藍寶戒指，咁樣你嘅魅力呢就可以從你啊內裏啊發揮至外面啦。咁啊其實呢，美麗啊同埋實用嘅海水藍寶呢喺市場上面呢較為少嘅，所以如果你肯付出呢，將呢一種寶石啊俾呢個心儀嘅對象啊，已經代表咗你對愛侶呢有尊重啦同埋仰慕嘅心。你不妨呢可以活用呢一種寶石啦，可以幫自己呢情長得意嘅。精妙奧秘係由熱愛水晶嘅老虎帶俾你。60分鐘同零距離，你會諗起啲乜啦？我知你講緊聯 friend 鎖60分鐘零距離接觸，咪就係今個星期六下晝3點喺馬鞍山新港城中心舉行嘅聯 friend 鎖60分鐘零距離接觸 party 啦！到時28樓的艷情故事廣播劇嘅演員吳卓羲、楊怡、袁彩雲、吳日賢同聯 friend 所主持陳小芝、阿 T、阿 K， 仲有特別嘉賓鄭融、鄧詠芝，會同大家喺60分鐘零距離接觸㗎。原著小說作家懷玉仲會到場為大家簽名添。新城娛樂台聯 friend 所主辦，馬鞍山新港城中心呈現。如果你對新城電台有任何意見，歡迎你打嚟我哋嘅24小時熱線21239210，或者寄信嚟九龍紅磡灣郵箱84228號，新城電台公關部收，我哋會盡快處理。珍惜寶貴意見，新城邁步向前。FM 99.7至102.1，愛好生活，正是正樂，新城娛樂台。
精妙奧秘。大家好，又係我老父出現嘅時間啦，梗係要介紹啲好水晶俾大家啦。而今次介紹嘅呢，就係月亮石啊，主色呢透明嘅薄薄嘅白色啦，象徵呢溫柔啊、舒服啊同埋靜心嘅。產地多數喺呢個斯里蘭卡、瑞士等等嘅。某啲女性嘅性格呢，比較容易煩躁嘅，個性啊有時太過率直噶嘛，言行嗰方面啊可能太過誇張添啦，不宜呢喺一啲場合啊、氣氛啊，令到自己呢失去咗呢個魅力啊，甚至乎呢將你嘅對象啊嚇走。嗱，如果想改善呢一種情況嘅話呢，可以嘗試佩戴以呢個月亮石製成嘅首飾啦，改變啊由內至外嘅氣質，從而提升自己嘅吸引力啊，兼且可以保持呢鬆容嘅舉止、優雅嘅態度，重拾女性溫柔嘅一面噶。精妙奧秘係由熱愛水晶嘅路符帶俾你。竊聽主題：不明飛行物體。繼續啦，靈異竊聽嘅時間，文海你好 ，Hello 老父，文海啊，繼續講啲乜嘢嚟嘅咧？今次要講一啲咧，可以話係 UFO 旁邊一啲嘅 side story 嘅，應該咁講。晒 UFO 係晒咩嚟嘅 UFO，咧？因為你知道咧，研究 UFO 嘅嘢咧，可能就會喺附近好多類似嘅一啲牽連上有接觸嘅事件嘅。我今日想講嘅就係呢啲咧，就係大家睇電影都睇過噶啦，即係傳說中咪有個所謂叫 MIB 嘅，係啊係啊，即係 Man in Black 啊嘛，係咪先？係咯，即係嗰啲好得意咁啊 Will Smith 啊嘛，係啦，一齊做節目咁樣喺度，跟住然後有嗰啲咁嘅星球人咁係啦，捉星球人啊，即係好似一班即係可以話係外星人嘅移民官咁樣噶嘛，係咯，移民官又或者係警察咁樣，係啦，去逮捕佢哋或者係管理佢哋啦吓。咁但係其實即係好多人都唔係為意到嘅事件就係，其實呢套戲之前嘅故事咧，就係話點解有套咁嘅戲發生咧？就係因為呢啲 Man in Black 咧，就喺美國嘅研究 UFO 嘅檔案裏邊咧，其實由50年代、60年代、70年代咧，就不斷出現就係呢啲所謂嘅 MIB 嘅一啲傳說，係啲真實嘅 case 個案嚟嘅。咁點解會係真實嘅 case 個案咧？就係源於咧，你知道其實喺美國咧有個UFO 風潮咧，即係話好多當時有好多人目擊到一啲嘅 UFO 個案啊，或者可能有啲上次都講過，有啲人可能覺得自己俾外星人捉咗上去啊，咁有啲咁嘅個案出現咗，其實喺60年代到70年代都好高峰期嘅，即係好多人肯講翻出嚟，或者係突然間目擊到之後就同啲報館傳媒講，或者同一啲身邊嘅人講咁樣嘅。係。咁而當時其實咧出現咗一班嘅奇怪嘅特種嘅人物啦，可以咁講啦，就係呢啲所謂嘅 MIB。咁佢哋當然唔係自稱做 MIB 啦，而係咧佢每一次咧突然間係一啲小村落或者喺啲嘅遙遠嘅地方啦嚇，突然間有啲人報告就話：喂，我見到目擊一啲 UFO 飛過，或者降落咗邊一個農田，之後走咗咁樣啦。咁過咗2-3日咧，就有啲人係好高嘅，佢哋形容啲當地啲居民咁講啦，就形容就好高，差唔多5-6尺咁樣啦，就高過少少人咁嘅角度，但係就好 fit 好瘦嘅，就全身着住咧就係一啲所謂黑色嘅西裝，即係好有型嘅嗰班人都嚇。佢覺得當時嚟講咧，就佢哋形容出嚟就唔係有型嘅，覺得好似好假嘅，佢哋反而覺得。黑色西裝、黑色褲、黑色鞋、黑色襪、黑色嘅一頂帽。咁之後咧，即係你驟眼去遠去睇咧，就稍微似一個宗教人士咁添嘅。係。咁就入到去呢啲嘅屋度敲門，佢哋開頭會好禮貌嘅，就會同你講啊，我哋其實係一啲政府部門派落嚟咧，去問你關於你哋目擊一啲 UFO 個案。即係人嚟噶嘛嚇？係啦，識講佢哋形容出嚟仲要係識講流利嘅英式英語添嘅，佢哋咁講。咁而仲要係冇乜口音嘅，全部好正統咁樣嘅，啲冇一啲啦呢啲字嘅。係。咁之後咧，仲大個問題就係佢哋形容出嚟，因為好多人都見到啦，每一次都差唔多2-3個呢啲咁嘅所謂黑色人咧，所以佢叫 Man in Black 啦嚇，就去探訪呢啲目擊個案嘅人士。咁每一次見到嗰啲人咧，但係就冇表情嘅，即係木口木面，就完全係同你講乜嘢咧，都係嗰個樣噶啦，又唔會有抑揚頓挫，乜都冇嘅咁樣。咁
咁問完咧就會走啦，我哋就會交帶低咁就走開噶啦。咁但係通常一出到門口咧，佢就想追翻出去問嘢嘅時候咧，就已經唔見到呢啲人噶啦，即係甚至冇一啲交通工具出現過等等嘅。咁而每一次即係尤其是喺60年代、70年代最高峰期，每一次出現咁嘅情況，就有一班咁嘅所謂 Man in Black 嘅人咧就出現嘅時候咧，咁啲人開始流傳話呢班咩人嚟嘅咧？係咪先？點解會有啲咁嘅人去作一個所謂嘅follow up 去研究啲人望到嘅 UFO 個案咧？咁甚至咧就引起咗當地一啲即係 UFO 專家嘅興趣，就反而仲去問一啲嘅政府部門，佢話你哋邊個部門去做啲咁嘅嘢咧？咁樣即係大家都唔知嘅，竟然自己做 UFO 都嚇。係啦，咁點知咧政府部門話冇喎，我哋從來都冇一啲咁嘅類型嘅人㗎喎，咁樣。咁當然啦，即係後來就於是乎就好多嘅 UFO 專家就直情去到一啲嘅當地問翻一啲俾呢啲 Man in Black 問過嘅人講翻出嚟，究竟嗰啲人係咩人，咩人嚟嘅咧？咁佢哋個個都話其實好奇怪嘅，因為咧甚至有個轉變嘅。佢話咧最初咧由60年代尾出現嗰啲人咧，嗰啲服裝黑色黑褲黑即係黑帽嗰啲啦嚇，佢哋甚至形容到好似道具咁嘅衫嘅，佢哋形容佢好怪嘅，即係似係咧唔似係一個佢哋着慣呢啲衫嘅人嚟嘅。咁嚟到咧仲話咧開頭咧嗰批見到嘅時候咧就好有禮貌嘅，但係咧就好似同對於所有即係現狀嘅情況好唔了解嘅。咁佢話點解唔了解咧？佢話試過咧就有一次有個即係目擊個案嘅屋企人啦，就招呼咗2個嗰啲 Man in Black 入到嚟。咁佢就招呼佢飲完茶，即係倒啲茶俾佢啊，傾完偈啦咁樣。咁就話不如咁咧坐低，我哋整咗啲所謂啫喱啊，即係好興噶嘛，即係擺喺雪櫃度。招呼人咁樣啊，四方啫喱咁。係啦，咁啊遞咗俾佢哋。咁佢哋當時咧就冇諗到個場面，就係嗰幾個Man in Black 人咧就攞住個啫喱咧，就好似唔知係咩嚟咁，想倒落去個口度，好似飲茶咁飲啊。咁當時嗰啲村民就覺得，咦，點解咁奇怪嘅咧？仲要啲啫喱係我用匙羹筆嚟食噶咁樣，咁佢哋先話係啊，咁啊用匙羹筆嚟食。咦，係咪地球人嚟噶？係啦，咁所以啲 UFO 專家就覺得，喂，冇理由地球人唔識食啫喱嘅，即係就算你點鄉下嘅地方，你啫喱都冇理由飲落口噶嘛。真係咪地球人啊？係啦，所以咧後來啲人就講緊，喂，其實呢班人係咪真係扮緊地球人，反而係落嚟想問你外星人啊？會唔會啊？係咯，反而係外星嚟嘅一啲人，着咗啲所謂黑衫黑褲黑襪。之後就話自己係地球某啲組織，即係地政府嘅人員嚟到去搜集資料咧，咁樣。咁尤其是越問越多咧，反而知道有啲嘅人咧係完全即係都係相信原來係唔知道佢地球嘅文化嘅，即係好多 Man in Black 人。咁啊越嚟越傳就話，喂，呢班可能唔係人嚟嘅，甚至咁咩嚟咧？係啦，咁去到後來咧，即係當然啦，因為後來都傳咗好多呢個故事啦，到70年代咧，亦都有啲類似嘅 Man in Black 人咧，就去到一啲所謂目擊個案嘅人屋企咧去做調查，咁啊開始變咗少少噶咯。變乜嘢啊？就係咧嗰啲人咧就唔係好似道具衫啦，啲衫咁高啦，係唔係都係着得好四正嘅，但係就唔係好假嘅，但係都係有晒證件文件等等，亦都唔係話唔識飲茶唔識食啫喱噶，即係都係好似知道啲嘢嘅。即係攞翻啲食嘢文化先啦，雖然可能佢哋唔食呢啲嘢嚇。係啦，有啲知道嘅，但係咧佢話最奇怪就係後來70年代咧就多咗啲 Man in Black 咧係嚟到有少少係威嚇呢啲目擊個案嘅人，就直情講話嗱，你哋講完俾我哋聽，你唔可以同任何人再講你見過 UFO 啦咁樣。咁當然啲人就覺得，喂，唔係啊嘛，喂，你咩部門咁惡啊？投訴你啫，係咯，大家都興噶嘛，投訴你咯。尤其是你美國言論自由唔可以咁樣去俾人扼殺噶嘛，呢啲叫係啦。咁於是乎就當然嗰站咩不走咗之後，咁有其中一個個案就係有個男士就目擊咗 UFO 個案，咁呢個咩不第日嚟到同佢講完呢番話走咗，咁佢就冇諗到係有咩問題之下咧，就同一個佢嘅親戚去講話，其實佢前幾日見到個 UFO 咁樣。點知咧講完呢番說話，第二日咧嗰幾個 Man in Black 又嚟過，做咩啊？就係同佢講話，我知道你講咗呢個故事俾你嘅朋友聽。哇！你點知啊？係啦，咁當時嗰個人就驚啦，佢話：喂，你冇可能知，因為佢又唔係打電話，又唔係成，係突然間佢走咗去見到個朋友講咗呢件事。咁而嗰個幾個 Man in Black 仲要同佢講話，因為你講咗咧，我哋會懲罰你噶咁樣。點懲罰啊？咁當然佢好驚啦，就當個 Man in Black 走咗啦，走咗嗰刻開始咧，佢就頭痛。係頭痛到差唔多係一個可以爆裂嘅現象，睇醫生都冇醫唔到。咁點啊？過咗1個禮拜到，咁佢冇事啦咁樣。咁而後來咧，當然佢就同翻嗰啲 UFO 專家講，咁佢就自此嗰次之後咧就好驚，就唔敢再同人哋講關於佢目擊 UFO 嘅個案。哇！咁呢啲仲要頭痛，係咪究竟真係佢嘅懲罰咧？嗱，如果咁都幾驚喎，嗰啲一定唔係
唔係普通人啦，佢可以控制到嗰個人嘅頭痛，或者係控制啲腦電波咁樣，咪係咯係咯。咁變咗後來嚟60年代、70年代，即係呢啲 Man in Black 出現，咁 UFO 專家研究咗咁耐之後咧，就反而真係覺得一個樣嘢就係，其實佢哋會唔會根本就唔係地球人，即係唔係咩政府部門要着住啲衫嚟到做研究，反而就係佢詐假意話係一啲政府部門做研究，就想其實係攞一啲資料係關於地球人嘅資料。咁但係得意地就係研究到70年代尾開始咧，咁呢啲所謂嘅 Man in Black 嘅傳說或者啲村民見到嗰啲人咧，就冇再出現啦，就完全係冇人再目擊完個案之後出現有 Man in Black 去揾佢哋傾緊，冇啦。咁到80年代更加已經係銷聲匿跡咗，冇晒呢啲人嘅。係。咁當然啦，呢啲個案就好奇怪，點解會60年代、70年代出現呢班咁嘅人咧？咁樣，咁啲人就美其名啦，就叫佢做 MIB 啦咁樣。哇！如果咁講，嗱，第一啦，即係之前睇呢套戲咧，反而仲唔知道真係有嘅，即係以為假嘅，即係以為講笑噶嘛，講笑啊，以為乜嘢？第二樣嘢咧，好想話，即係如果有機會真係見到呢啲再嚟嘅 Man in Black 啊，唔好話腦電波，我想睇下佢有冇嗰支咧，即係忘記令到你忘記閃燈嗰支槍，即係閃一閃嗰支筆啊，係，即係你唔會記得噶啦，嘣咁樣，係你當冇事發生咁樣啦。同埋究竟佢哋所謂幻想係咪即係啲即係外星人其實都有溝通啦，同地球人根本就只不過大家唔知嘅啫。即係可能佢扮地球人想同你溝通。係咯，真係好得意喎，成件事都。係啊，即係甚至我係諗緊啊，如果當時即係唔係喺美國，或者如果係嚟中國或者亞洲啦，即係如果呢啲 Man in Black 真係出現喺亞洲，其實佢都幾大問題㗎。喂，同埋證實咗佢真係可以變到扮人㗎。係啦，即係如果你咁講，其實啲人都認唔到嗰啲唔係人嚟㗎嘛。即係覺得奇怪啲啫，但係都係人嚟㗎喎。係啦，冇錯，即係只不過係你唔識得我哋文化嘅人啫。係咯。即係尤其是如果你去到亞洲咁多文化，飲食文化都多啦。即係如果嚟到我哋屋企，可能叫佢夾筷子都唔識夾，或者可能其他嘅情況出現，都驚驚地，唔知咩人嚟㗎嘛呢班。睇下點樣啦，即係到其時嗱，如果近期嘅話，根本就冇呢啲 Man in Black 係啊，80年代尾開始已經冇晒。係啦，咁啊，究竟咩原因呢？係因為佢唔出現啦，定係點樣情況？定係真係政府人員？只不過可能佢請咗一啲外地嘅政府人員，所以即係令到大家唔知道呢個叫啫喱咁，即係舉例啦。我突然間諗到就係會唔會頭先你所講嗰句咧，或者唔係冇出現過，就係出現咗之後可能閃一閃，你都唔記得。會唔會係咁咧？咁樣啊？即係頭先你講句話，嗰支筆啊閃一閃，咁啊咦係喎，諗諗下，如果佢話80年代唔係話冇喎，會唔會咧？咁即係話你可能到而家都有，如果咁講。係咯，會唔會到而家都有？不過啲人根本唔知咧。咁啊唔清楚啦，我睇下究竟你自己有冇曾經試過，又或者腦海中唔好講話，即係記得成個過程啊！即係諗翻起有冇見過啲全黑西裝、印象黑帽嘅人啦？你留意下佢啊，睇下係咪 Man in Black 啊？木口木面嘅。係啦，即係會唔會有咁嘅情況咁樣咯？係啊。OK，UFO 個案嘅。又差唔多結束啦，咁啊下個禮拜同一時間嘅話咧，繼續喺靈異愛好者裏邊嘅靈異竊聽揾到雲海嘅，轉頭翻嚟咧，先揾阿鄭仁師傅出現先啊，就係玄機妙算幫大家去解答一下大家嘅疑難先啊。零 email vovov@hotmail.com。60分鐘同零距離，你會諗起啲乜啦？我知你講緊聯 friend 所60分鐘零距離接觸。係就係今個星期六下晝3點喺馬鞍山新港城中心舉行嘅聯 friend 所60分鐘零距離接觸 party 咯。到時28樓的艷情故事廣播劇嘅演員吳卓羲、楊怡、袁彩雲、吳日賢同聯 friend 所主持陳小芝、阿 T、阿 K， 仲有特別嘉賓鄭融、鄧詠芝，會同大家喺60分鐘零距離接觸噶。原著小說作家懷玉仲會到場為大家簽名添。新城娛樂台聯 friend 所主辦，馬鞍山新港城中心呈現。醫管局面臨咧就6億元嘅財政赤字啦，為咗增加收入咧，就打算咧喺醫院範圍裏邊咧就賣下廣告嘅，例如喺走廊兩邊咧整晒啲廣告牌喺度啊，係一個好好嘅方法，亦都係應該行嘅。但係咧有啲廣告咧亦都不能賣嘅，咩紀念館嗰啲梗係唔賣得啦，大家嚟試啊，係嘛？杯暗嗰啲。做咩啫？我覺得冇壞。根據香港嘅廣告法例咧，嗰類嘅服務係冚唪唥不能賣噶噃。咪咯，醫院賣棺材山就有啲菜過你啊！李學斌、李麗蕊、林柏希，開心大鬧鐘，星期1至5朝早7點半至10點，一早開心啲，身體健康啲。愛好生活，愛好生活，正是娛樂，正是娛樂。
99.7至102.1，新城娛樂台。玄機妙算，路符鄭志恒師傅。隔晚之後，玄機妙算，繼續揾嚟鄭志恒師傅。喂，大家好，師傅又麻煩你啦，有5位嘅朋友啊。嗱，有位咧就哥哥仔咧，佢就叫做小金。咁佢話一向嘅成績咧都唔係太差，但係咧自問咧就冇咩能力升到中六。咁咧就想問下我讀其他學校咩科好，或者係重讀中五，但係佢讀咗一次，咁有咩去向？但我首先覺得一樣嘢咧，你話個成績唔係好差，但係咧你自問未必能夠升到中六咧，我覺得一樣嘢咧就自己聽死咗自己咧就唔係咁好噶。咁至於你話我哋係咪一定要升到中六先至有前途咧？未必。咁你可以讀其他嘅科目。有好多噶，例如啲朋友好似上個禮拜放榜咁樣咧，啲朋友就已經即係逐一有好多，譬如私校又讀得啦，又或者有啲屬於即係可能工商嘅學校又讀得啦，嗰啲唔使擔心噶，我覺得總有地方出路噶。嗱，我覺得咧，你咧就將來咧一定喺文書嗰方面咧係一個走動性嘅，做一個文書嘅。咁換句嚟講咧，如果你覺得對一個數學係冇一個叫做厭惡嘅話，你不妨就進修會計，咁一路自己讀上去，咁應該可以噶。咁我就係覺得咧就唔好攞我識唔到中六咧就自己嘅自暴自棄，佢唔開心。咁況且好似頭先我哋個主持話咧，好多間學校都收你，最在乎你父母嘅經濟能力，或者你能夠捱得苦嘅，咁亦都可以。日頭翻工啦，夜晚讀夜學咯。嗱，呢個問題之外咧，就可以翻上大陸讀嘅，廣州都冇問題嘅，都幾開心添啊！咁我睇下你自己就唔需要咧，就係話咧就寫到咧咁灰嘅，同埋我覺得你咧就寫得好唔開心，咁就我奉獻一句咧，開心啲，唔好俾自己壓力，應該向前望，咁 OK 噶啦。明解。好啦，第二位啊，水晶小姐啦，哇，犀利喎！佢好靚啊，水晶。係啊。咁佢用個快樂嘅樂字咧問佢現時嘅職業咧同將來嘅事業，咁用個心字問佢而家好唔好同我男朋友有冇結果，佢係唔係咧就係以後個伴侶，爸爸個健康點係咪好嚴重？咁嗱，我首先答咗你呢個樂字咧，你而家現時嘅事業咧，你係心煩氣躁，覺得個入息就係欠佳。咁但係我覺得咧，再一步步嚟，因為啱啱咧，如果市道先至慢慢轉好嘅啫。咁至於你同你個男朋友咧，我好喺呢度就比較難答覆你啦。但係只能夠答你一樣，就係話你哋嘅情去到明年如何，就要睇明年嘅決定。係。即係明年個去留會唔會嗌殺，會唔會分開，都係睇出年嘅。咁好啦，爸爸嘅健康嚟講，我覺得一樣嘢，你最好咧同佢咧就係咧睇一次全身檢查，咁比較上穩陣些少啦。OK，因為點話佢病有些少，但係我唔可能咧，我亦都唔係單純check到嘅咁樣。你從一個玄學上邊去睇對方有咩病啊，有冇事啊，比較上咧就難搞些少。係啦，希望啲朋友即係理性啲，揾翻醫生睇啦。但係最好咧就係話你爸爸年紀都咁上下，我最好覺得一樣嘢咧就係理性些少咧，就作嗰隻全身檢查。OK，咁啊就比較上安全好多啦。明解。第三位喎。嗱，第三位就係李太咯。阿李太就話咧，佢曾經就問過我，就話咧，我叫佢睇醫生調理好啲，咁就話問過中西醫咧，就覺得佢生育都冇問題，咁佢就想問佢嘅兒女運點。嗱，如果嚟講，你真係問過兒女運嘅，咁如果中西醫都結合咗，話你喺生育冇問題，即係話你同你丈夫都係健康嘅話，咁喺一個下半年嘅農曆嘅8月。下半年嘅農曆嘅8月，同埋明年嘅下半年咧，就係有機會噶啦。咁你咧就係話，但係始終咧就係話，如果你有細佬哥咧，就盡量咧都要調理好啲嘅身體。OK，係啦。第4位嘅朋友，咁好記性嘅。咁係啦，我數住你嘅，你次次都數錯嘛。我講過噶啦，都已經。嗱，呢個咧叫做心急人啦。咁佢話咧。佢咧就好想問一問咧，佢哋嘅感情點，係唔係個真命天子，幾時可以結婚，同埋佢個事業點，個健康點。嗱，首先我覺得咧，你同你嘅朋友咧就可以叫做咧，唔可以講得係天作之合，
亦都係講得咧就天賜良緣。係因為咧你個男朋友又冇咗你咧就唔靚，你冇咗個男朋友亦都唔開心。咁只係一樣嘢，你男朋友咧比較上有時咧就係話你又硬頸啲，你嘅男朋友硬頸啲，咁大家咧如果能夠互相就下咧，咁就冇事啦。咁至於你本人個健康嗰方面咧，就小心咧，你就有一個耳水不平衡或者係腎弱嗰個毛病，即係話腎弱就唔好食咁多鹹嘢辣嘢。咁至於呢個事業嚟講咧，你亦都唔需要擔心啊！你嘅事業係幾好嘅喎。咁換句嚟講咧，就係話你應該就俾啲心機啲，剩翻2個錢。如果你問結婚嘅咧，如無意外嘅話，有機會係2006年。係，但係咧就係話出年有冇交嗌咧，咁就真係要睇啦。嗌交又冇得講嘅，即係除非你話大件事啦。如果咪少交嘅話，一定會有啲噶。同埋咧就出年咧小心咧，你媽媽個健康啦。咁即係話咧，你一見你阿媽媽打個乞嗤咧，你就要瞪起隻眼，叉地要捉佢睇醫生。打佢一支針啦，真係。係啦，因為你唔好俾佢咧就，哎呀，我冇事㗎，我冇事啊！你真係要捉佢睇醫生，唔係就比較上咧就麻煩，我手尾長啊嚇。好，今個禮拜最後一位。啊，你又真係叻！嗱，呢個呢個名都好靚，叫做雪娃娃。佢而家可能睇到冇人少說多。係咯。第一個問題咧，問幾時溝拖拍，對方嘅人係點，對佢好唔好？第二，人屋企嘅健康如何？第三，幾時睇到真命天子？第四咧，呢個電話啱唔啱去用？嗱，如果首先咧，你問咧幾時拍拖咧？咁我覺得咧，快者就今年嘅8月，遲者就明年。咁但係真係要等你識到，然後先可以知道你個男人即係男朋友嘅個性。但係我只能夠答你咧，你將來個老公咧屬於一個咧叫做咧好有開埋，同埋喺睇錢緊，唔係好緊張嘅人。但係有時咧，你係俾佢激到扎扎跳噶。係。咁咧，你話屋企人嘅健康點咧？就係肺功能同埋支氣管嗰方面有啲問題啦。咁就小心下，尤其是咧就以你爸爸個健康為主啦。咁我哋幾時遇到真命天子？我正話講咗啦。咁你個手提電話咧，如果可以改嘅就最好改，唔係咧就病痛多啲，成日咧個心肺都唔舒服噶。哎喲，咁就唔好啦，嗬。咁啊差好多噶啦，差好遠噶啦。齊晒啦，齊晒啦，係啦。咁啊，大家繼續啦。如果想咧測字啊，關於呢一方面想問下、請教下鄭師傅嘅話，不妨可以寄信嚟九龍紅磡灣郵箱84228號，又或者係 fax 嚟21239997，甚至乎 email 俾我啦，就係轉交俾阿鄭師傅 vovov@hotmail.com 嘅。今個禮拜唔該晒鄭師傅，拜拜，拜拜。靈異愛好者老虎，星座漫談 A 子老虎。星座漫談時間又到啦，我哋搵嚟電話上面嘅 A 子你好。好，大家好。A 子又嚟啦，我哋又要講下啲朋友嘅星座嚟緊嘅一個禮拜會如何啦，好嘛？好嘅。好，先講咩呢？呢個禮拜呢，受影響嘅朋友當然係有齊晒12個星座啦。咁但係如果你話講戀愛運方面呢，就有5個星座嘅朋友需要注意噶。咁由第5位數起啦，好冇？好啊。咁就係山羊座朋友啦。佢哋呢排個戀愛運呢係相當之好嘅，咁點樣好法呢？就係佢哋嗰個自主性啊比較大。係所謂嘅自主性，即係話自己話事嗰個程度可以有幾大啦。咁大到佢哋點呢？就可以充分咁樣掌握佢哋嘅發展方向啦。例如即係有心拍拖啊、結婚啊，甚至乎離婚啊、分手啊。咁而家呢個時期呢，都係適合呢個當機立斷發。哇！即係好與唔好嘅戀愛都係咁噶喎。冇話好定唔好嘅，有啲朋友係覺得斬斷咗係好啲嘅時候，咁變咗佢哋個自由度大啲咯。OK， 好。咁啦，第4位朋友係白羊座，呢排呢就要小心啲桃色糾紛噶。係。咁點樣小心法呢？就係要注意一下啦。單身嘅朋友啊，喺做嘢嗰陣呢，同一啲朋友來往嘅時候就唔好太親密啦。咁如果你話佢本身即使係冇拖拍緊嘅話，變咗佢哋亦都會即係容易惹起呢個是非啊、流言啊咁嘅，就影響個工作情況。咁啊，小心啲咯，真係。係啦，咁當然啦，有拖拍緊嘅更加需要注意啦，就係話點解啊？即係你拍緊拖你就唔好搞震啦，咁樣嘅。當然啦，呢樣嘢都唔啱啦，係咪先？有啲人唔覺得係咩問題嘅。但係正統嚟講係唔啱噶嘛，係咪？係啦。好，咁跟住呢，第3位朋友。雙魚座嘅呢排戀愛運呢就唔係咁穩定嘅，就因為呢排佢哋嗰個主意啊唔係企得幾硬噶，
譬如話單身嘅朋友啦，可能開始約會嘅時候啦，就會三心兩意咁啦，好似啱又好似唔啱，咁又或者拍緊拖嘅朋友之後嗰個進展點呢？咁又係男定主意嘅。咁如果你話佢哋呢排喺感情生活方面係有任何嘢係需要做決定嘅話呢，就可能要等多下先行動，咁就會好啲啦。唔好心急啦。係啦，千祈唔係心急。第二位咯。第二位啦，有啲緊張就係處女座朋友。呢排嘅戀愛運呢就有啲反覆嘅，咁所以就話帶嚟一啲比較大嘅變動啦。譬如話呢排同原本個人相處得唔係幾好，有人追緊嘅話呢，就諗清楚先至好抉擇啦。咁最好就係忍下先做決定啦。咪係咯。係啦，咁如果單身嘅朋友呢排嗰個新戀情方面嘅發展呢，阻力可能會大啲，尤其小心可能對象本身已經係有咗呢個固定嘅對象嘅時候呢，就為咗唔好去投入呢個三角關係咧，可能你要做翻啲資料搜集咁啦。咩資料搜集啊？即係睇下對方係咪有呢個三角關係定係點樣係嘛？睇下對方係咪已經有一個人選咯。OK， 好，第一位巨蟹座朋友噶，就係戀愛運係回升嘅，但係呢就要小心啦。即係如果你話佢嗰個對象或者係身邊嗰個伴侶啦，係一齊做嘢嘅話，可能嗰個拗撬會比較多。咁如果你話單身朋友諗住發展一啲新嘅關係嘅話呢，就雖然可以喺工作方面即係因利乘便，但係呢，即係行事嘅時候就小心啲同事啊或者係公司方面嘅流言啊是非啦。咁就唔好啦，真係免得公司啲人係咁狂話你喺度。但係如果真係有啲人係睇中咗嘅話，咁你好難叫人哋放棄噶嘛。係咁樣喎，怪怪地喎。有啲人係好中意喺公司拍拖嘅，但係有啲朋友係好唔中意喺公司拍拖嘅。會嘅，有啲朋友係切忌喺嗰度食喺嗰度咩啊嘛。係咁，所以即係嗱，總之自己諗啦，呢一方面都好啦，決定啦。講完戀愛嗰方面啊，其他呢？戀愛之後咁當然係事業運啦。我哋有4個星座嘅朋友係需要注意一下嘅。係第4位天蠍座朋友，呢排個心情呢就一般，咁就可能會覺得有啲力不從心啊，或者係投入感比較低，亦都冇乜心機做嘢嘅，咁就小心啲啦。自律一下，提醒精神，夜晚黑唔好咁夜瞓，精神好啲就冇咁容易力不從心啊，或者冇心機做嘢啦。如果唔係就好容易俾人鬧噶啦。係 OK， 繼續。第3位朋友天秤座，做嘢一陣啊，小心講嘢，最好呢就做嘢就少說話。咁尤其是係話自己心入邊嘅意見，最好就收埋，就好過講出嚟啦。如果唔係就可能會搞到你俾人督背脊啊，或者俾人鬧咁噶啦。亦都係少啲同同事啊開玩笑咁啊，因為唔係人人都有幽默感噶嘛。梗係啦，可能你以為喺度開玩笑，佢聽者有意就弊加撩啦。係啊，要小心啊，講少句啦呢排。OK。第2位啦。金牛座朋友呢排有少人嘅問題噶，譬如話當你去 sell 一啲嘅 idea 啊，或者係 sell 一啲 proposal 啊，或者係總之提醒老闆乜嘢都好啦，都會好容易俾人淋冷水噶，或者係俾人話你不切實際啊，得個講字。咁譬如話你同上司或者同輩即係同職嘅同事做嘢呢，亦都要小心啲問題。如果唔係呢，就好容易講多錯多，或者係惹嚟好多人嘅不滿。繼續都係少說話啦，真係係啦，即係嗰個少說話，亦都少投訴，盡可能係做嘢，老細講乜就乖乖地聽話去做，就唔好咁多投訴咁啦。OK。第1位要注意嘅朋友係啦，邊個呢？人馬座。係呢排本身佢哋嘅事業運係比較反覆，因為某一啲星相係對沖咗，係涉及佢哋嘅管轄星嘅，咁所以就係話佢哋呢排可能就多啲變動咁啦。亦都可能亦都話佢哋諗起一個轉工或者係轉換工作環境嘅意念㗎。咁但係呢，佢哋如果你話呢一段時間去做決定呢，就轉咗同唔轉呢都唔會有幾大嘅分別。咁所以如果你話呢排做嘢做得唔係幾開心嘅話，即係可能要再等多幾個禮拜，去到9月份佢哋呢個轉工運先會好啲㗎。OK， 咁啊知道啦。其餘嘅星座又如何啊？有咩嘢要留意啊？嗱，其餘嘅星座就要係留意一下錢方面嘅。就係獅子座朋友啦，第3位嘅。如果佢哋處理一個金錢交易嘅時候，要小心啲啦。又譬如話去買嘢啦，睇清楚人哋找幾多錢啦，又或者係自己還錢俾人嘅時候，亦都要 check 清楚，亦都唔好話亂使錢啊。去街嘅時候，亦都睇住個銀包，咁就可以避免呢個不必要嘅損失嘅。係第2位啦。第
第二位係水瓶座朋友，咁就係異性嘅人等啊，不論係家人或者朋友，甚至乎係自己隔離嗰個，都會有可能令佢哋破財噶。尤其是呢排就唔好借錢俾任何嘅異性，亦都即係投資方面最好就唔好俾呢個異性經手咁啦。唔俾佢經手嘅原因係因為佢好容易使錢啊？可能會提供一啲錯誤資料或者唔啱你用嘅資料，令到你嘅投資風險係大咗。即係總之係異性嘅問題嚟嘅。可以咁講啦。係咁，你自己留意啦，真係你嘅另外一半可能令到你咧蝕本啊，真係突然間。又或者要留意下另一半嘅身體狀況或者係經濟狀況啦。變咗，如果你話因為身邊人本身有啲問題而你要去照顧佢，咁其實間接地都會令你破財咯。OK， 第一位啦。第一位係雙子座朋友，佢哋個財運係十分之好嘅，不過呢，就係嗰個正財運方面啦。譬如話而家做嘢嗰個升職或者加薪嘅機會就係靠而家努力咁樣去做翻嚟啦。咁至於你話投資嗰方面呢，就最好揀啲長線啲，例如債券啊、儲錢啊，或者係一啲什麼保險計劃啊咁。咁如果你話一啲投機性重嘅投資活動呢，就最好少點，咁就會穩陣啲。係啦，投機嗰啲嘢都自己少點啲就穩陣啦，係咪先？唔使亂使錢啊，真係齊晒噶啦噃。係啊，齊晒噶啦。好啦，咁又到下個星期再同阿 A 子講下，再下一個禮拜究竟大家個嘅星座運程係點咯？係啊，唔該晒，再見啦。好啦，拜拜。靈異竊聽，路符下星期二凌晨2點，再同你投入靈異國度。精妙奧秘。今次要介紹嘅呢就係陸東靈啦，咁啊主攻呢就係綠色噶嘛，象徵呢就係財氣啊，心情開朗嘅，產地多數嚟自巴西啊、非洲嘅。咁其實呢一種嘅水晶呢，或者玉啦吓，可以令到你自己呢比較個人嘅快樂啊感覺啦。嗱，尤其是如果你身邊有啲朋友呢，經常係嗰啲憂心忡忡啊，時時懷疑自己，哎呀百病纏身啊，冇嚟精神啊，悶悶不樂啊，杞人憂天嘅話呢，就建議佢可以長時間呢佩戴啊由陸東靈嘅碎粒啦串成嘅手串啦，咁樣就可以幫助啲負子流啊轉化為正極嘅磁場啊。而病人呢，就最忌啊沒精打采噶嘛，冇信心可以令自己呢康復過嚟嘅，所以呢，病患者可以喺休養期間啊就佩戴呢個陸東靈石嘅吊墜呢，令自己開心啲，幫助個病呢又轉好啲，盡快又康復。精妙奧秘係由熱愛水晶嘅路符帶俾你。60分鐘同零距離，你會諗起啲乜啦？我知你講緊聯 friend 所60分鐘零距離接觸。咪就係今個星期六下晝3點喺馬鞍山新港城中心舉行嘅聯 friend 所60分鐘零距離接觸 party 啦！到時28樓的艷情故事廣播劇嘅演員吳卓羲、楊怡、袁彩雲、吳日賢同聯 friend 所主持陳小芝、阿 T、阿 K， 仲有特別嘉賓鄭融、鄧詠芝，會同大家喺60分鐘零距離接觸噶。原著小說作家懷玉仲會到場為大家簽名添。新城娛樂台聯 friend 所主辦，馬鞍山新港城中心呈現。挑戰自我，服務社會，提高自信，發展領導才能。你想唔想幫助青少年人培養勇於承擔、樂意助人嘅精神呢？善用餘下，回歸社會，請參與教育統籌局制服團體計劃，投身領袖行列，培育下一代。詳情請瀏覽網頁 www.info.gov.hk/emb， 查詢電話27828440。新城娛樂台新聞報道。現在有訪華報道呢一節新聞：美國駐伊拉克首都巴格達大使館遭受迫擊炮襲擊，2名工作人員受輕傷。事發當地時間下晝5點幾。大使館發言人話，當時美國駐伊拉克大使內加羅蓬特並唔喺伊拉克境內，而一名大使館職員就受驚過度，另一人就受輕傷。大使館嘅屋頂輕微受損。
土耳其電視台報道，伊拉克武裝分子正挾持一名土耳其翻譯員，要挾佢所屬嘅建築公司3日內將業務撤出伊拉克，否則會將人質斬首。有關公司已經決定從伊拉克撤走員工，希望換取人質獲釋。呢一名人質係喺上個月底同另一名土耳其貨車司機一同被伊拉克武裝分子綁架，其中該名貨車司機喺本月初已經遇害。奧運滑浪風帆進行緊第5場嘅比賽，原本喺總成績領先嘅港隊風之後李麗珊被裁判指涉嫌偷步，取消呢一場比賽嘅資格。港隊已經提出申訴，暫時未知道結果。除咗李麗珊之外，亦都有2名選手被取消資格，包括咗李麗珊嘅勁敵新西蘭嘅芭芭拉簡道。而喺奧運乒乓球女單8強賽事，本港球手帖雅娜以局數1-4不敵南韓嘅金景娥，無緣晉級4強。至於頭號種子中國嘅張怡玲，以直落4局淘汰克羅地亞嘅鮑羅斯晉身4強。而喺男子77公斤級舉重，國家隊嘅詹旭剛喺抓舉項目試舉157.5公斤，連續3次試舉失敗，提早出局。至於喺網球女雙嘅賽事，中國嘅孫甜甜同埋李婷以直落2盤6-3同埋6-0淘汰咗澳洲嘅球手晉身4強，但係另一對中國嘅代表鄭潔同埋晏子就連輸2盤1-6，輸咗俾2號種子西班牙嘅馬天尼斯同埋柏斯古路，無緣晉級。喺奧運女子100米自由式，澳洲嘅祖迪亨利以53秒84贏得金牌，成為今屆嘅女飛魚。而荷蘭嘅迪布恩同埋美國嘅高連就分別得到銀牌同埋銅牌。至於喺男子200米背泳，美國嘅比亞素游出破奧運紀錄成績1分54秒95贏得金牌，銀牌係由奧地利嘅洛根贏得，羅馬尼亞嘅科利亞就奪得銅牌。奪標大熱嘅比亞素一度被裁判指佢喺轉池嘅時候犯規，取消資格，但係佢其後上訴得直，重奪呢一面金牌。呢一節新聞報道完畢。新城娛樂台新聞報道。無驚無險又到凌晨3點鐘。廣東電台新城娛樂台廣播史上首度聯盟廣東電台新城電台開拓泛珠三角新領域，聽眾人數衝破3。你幫我破案，你揾翻我身體啦咁樣。咁但係當然咧，就自從嗰個屍體揾翻出嚟之後咧，咁嗰個所謂以前嗰個路邊嘅滴水聲咧就冇咗。有冇話破到案啊？咁樣亦都破到案，亦都知道邊個係一個兇手，捉咗嗰個人嘅。咁咪好彩喎！其實真係好彩，但係當然咧，對於佢兩公婆嚟講，就係一個成個禮拜一個唔好嘅經歷啦。咁但係你話個唔好經歷，雖然你要感受到有靈界嗰啲騷擾，但係事實上你真係幫到一個人啦，無冤無仇咁俾人哋殺害。咁啊係，同埋有咁巧你去釣魚釣到佢嘅頭髮。係咯，整定嘅我覺得。冇錯，即係所以成件事即係喺一個喺紐約州一個好一個幾經典嘅命案，又牽涉到一個幾奇怪嘅靈異事件咯。咁都好啊，即係俾你自己，雖然話一個禮拜裏邊俾靈界嘅騷擾，但係個問題就係話你造福咗喎，對嗰件事嚟講。咁啊係啊，即係人哋真係依靠你，因為你諗下幾難去，即係喺外國啊，去破一件案係幾咁難嘅。冇錯，即係同埋你諗下，真係如果喺個咁嘅天然嘅湖中心俾人埋咗個屍體，其實冇人會知道㗎嘛。所以即係我覺得呢樣嘢就整定係要你哋兩公婆幫手破案㗎啦。咁亦都好彩個老公竟然咁貪心，咁講啦。係咯，其實成件事又覺得奇，因為你掉咗個咁嘅假髮，都冇理由叫佢老婆戴嘅啫。可能就係咁得意嘅呢啲嘢。係或者係陰差陽錯啦，可以咁講。OK， 喂，轉頭翻嚟咧，我哋繼續同阿雲海傾偈。靈異愛好者老虎。耳水不平衡或者係腎弱嗰個毛病，即係話腎弱就唔好食咁多鹹嘢辣嘢。咁至於呢個事業嚟講咧，你亦都唔需要擔心啊！呢個事業係幾好嘅。咁換句嚟講咧，就係話你應該就俾啲心機啲，剩翻2個錢。如果你問結婚嘅咧，如無意外嘅話，有機會係2006年。係，但係咧就係話出年有冇交嗌咧，咁就真係要睇啦。嗌交又冇得講嘅，即係除非你話大件事啦。如果唔係小交嘅話，一定會有啲噶。同埋咧就出年咧小心咧，你媽媽個健康啦。咁即係話咧，你一見你阿媽媽打個乞嗤咧，你就要
瞪起隻眼，差地要捉佢睇醫生。打佢一支針啦，真係。係啦，因為你唔好俾佢咧就，哎呀，我冇事㗎，冇事，你真係要捉佢睇醫生，唔係就比較上咧就麻煩，我手尾長啊。好，今個禮拜最後一位。啊，你又真係叻，但係呢個呢個名都好靚，叫做雪娃娃。佢交可能睇到冇人少少多。係咯。第一個問題咧，問幾時溝拖拍，對方嘅人係點，對佢好唔好？第二人屋企嘅健康如何？第三幾時睇到真命天子？第四咧呢個電話啱唔啱去用？嗱，如果首先咧你問咧幾時拍拖咧，咁我覺得咧快者就今年嘅8月，遲者就明年。咁但係真係要等你識到，然後先可以知道你個男人即係男朋友嘅個性。但係我只能夠答你咧，你將來個老公咧屬於一個咧叫做咧好有開埋，同埋喺活動咧就最好少點，咁就會穩陣啲。係啦，投機嗰啲嘢都自己少點啲就穩陣啦，係咪先？唔使亂使錢啊，真係齊晒噶啦噃。係啊，齊晒噶啦。好啦，咁又到下個星期再同阿 A 子講下，再下一個禮拜究竟大家個嘅星座運程係點咯？係啊，唔該晒，再見啦。好啦，拜拜。靈異竊聽，路虎下星期2凌晨2點，再同你投入靈異國度。精妙奧秘。今次要介紹嘅呢就係陸東靈啦，咁啊主攻呢就係綠色噶嘛，象徵呢就係財氣啊，心情開朗嘅，產地多數嚟自巴西啊、非洲嘅。咁其實呢一種嘅水晶呢，或者玉啦吓，可以令到你自己呢比較個人嘅快樂啊感覺啦。嗱，尤其是如果你身邊有啲朋友呢，經常係嗰啲憂心忡忡啊，時時懷疑自己，哎呀百病纏身啊，冇嚟精神啊，悶悶不樂啊，杞人憂天嘅話呢，就建議佢可以長時間呢佩戴啊由陸東靈嘅碎粒啦串成嘅手串啦，咁樣就可以幫助啲負子流啊轉化為正極嘅磁場啊。而病人呢，就最忌啊沒精打采噶嘛，冇信心可以令自己呢康復過嚟嘅，所以呢，病患詹旭剛喺抓舉項目試舉 157.5 公斤，連續3次試舉失敗，提早出局。至於喺網球女雙嘅賽事，中國嘅孫甜甜同埋李婷以直落兩盤6-3同埋6-0淘汰咗澳洲嘅球手晉身4強，但係另一對中國嘅代表鄭潔同埋晏子就連輸兩盤1-6，輸咗俾2號種子西班牙嘅馬天尼斯同埋柏斯古路，無緣晉級。喺奧運女子100米自由式，澳洲嘅祖迪亨利以53秒84贏得金牌，成為今屆嘅女飛魚。而荷蘭嘅迪布恩同埋美國嘅高連就分別得到銀牌同埋銅牌。至於喺男子200米背泳，美國嘅比亞素游出破奧運紀錄成績1分54秒95贏得金牌，銀牌係由奧地利嘅洛根贏得，羅馬尼亞嘅科利亞就奪得銅牌。奪標大熱嘅比亞素一度被裁判指佢喺轉池嘅時候犯規取消資格，但係佢其後上訴得直，重奪呢一面金牌。呢一節新聞報道完畢。新城娛樂台新聞報道。無驚無險又到凌晨3點鐘。廣東電台，新城娛樂台，廣播史上首度聯盟，廣東電台聲所主辦馬鞍山新港城中心呈現。如果你對新城電台有任何意見，歡迎你打嚟我哋嘅24小時熱線21239210，或者寄信嚟九龍紅磡灣郵箱84228號，新城電台公關部收，我哋會盡快處理。珍惜寶貴意見，新城邁步向前。FM 99.7至102.1，愛好生活，正是正樂。新城娛樂台。精妙奧秘。
大家好，又係我老父出現嘅時間啦，梗係要介紹啲好水晶俾大家啦。而今次介紹嘅呢，就係月亮石啊，主色呢透明嘅薄薄嘅白色啦，象徵呢溫柔啊、舒服啊同埋靜心嘅。產地多數喺呢個斯里蘭卡、瑞士等等嘅。某啲女性嘅性格呢，比較容易煩躁嘅，個性啊有時太過率直噶嘛，言行嗰方面啊可能太過誇張添啦。點你就小心啦，你媽媽個健康啦。咁即係話咧，你一見你阿媽媽打個乞嗤咧，你就要瞪起隻眼，差地要捉佢睇醫生。打佢一支針啦，真係。係啦，因為你唔好俾佢咧就，哎呀，我冇事㗎，冇事啊！你真係要捉佢睇醫生，唔係就比較上咧就麻煩，我手尾長啊嚇。好，今個禮拜最後一位。啊，你又真係叻！嗱，呢個呢個名都好靚，叫做雪娃娃。佢交可能睇到冇人少說多。係咯。第一個問題咧，問幾時溝拖拍，對方嘅人係點，對佢好唔好？第二人屋企嘅健康如何？第三幾時睇到真命天子？第四咧呢個電話啱唔啱去用？嗱，如果首先咧你問咧幾時拍拖咧，咁我覺得咧快者就今年嘅8月，遲者就明年。咁但係真係要等你識到，然後先可以知道你個男人即係男朋友嘅個性。但係我只能夠答你咧，你將來個老公咧屬於一個咧叫做咧好有開埋，同埋喺睇錢緊，唔係好緊張嘅人。但係有時咧，你係俾佢激到扎扎跳噶。係。咁咧，你話屋企人嘅健康點咧，就係肺功能同埋支氣管嗰方面有啲問題啦。咁就小心下，尤其是咧就以你爸爸個健康為主啦。咁我哋幾時遇到真命天子，我正話講咗啦。咁你個手提電話咧，如果可以改嘅就最好改，唔係咧就病痛多啲，成日咧個心肺都唔舒服噶。係啊，咁就唔好啦，嗬。咁啊冇，咁啊差好多噶啦，差好遠噶啦。齊晒啦，係啦。咁啊，大家計你自己咧比較個人嘅快樂啊感覺啦。嗱，尤其是如果你身邊有啲朋友咧，經常係嗰啲憂心忡忡啊，時時懷疑自己，哎呀百病纏身啊，冇嚟精神啊，悶悶不樂啊，杞人憂天嘅話咧，就建議佢可以長時間咧佩戴啊由綠東靈嘅碎粒啦串成嘅手串啦，咁樣就可以幫助啲負子流啊轉化為正極嘅磁場啊。而病人呢，就最忌啊沒精打采噶嘛，冇信心可以令自己咧康復過嚟嘅，所以咧病患者可以喺休養期間啊就佩戴呢個綠東靈石嘅吊墜咧，令自己開心啲，幫助個病咧又轉好啲，盡快又康復。精妙奧秘係由熱愛水晶嘅路符帶俾你。60分鐘同零距離，你會諗起啲乜啦？我知你講緊聯 friend 所60分鐘零距離接觸，咪就係今個星期六下晝3點喺馬鞍山新港城中心舉行嘅聯 friend 所60分鐘零距離接觸 party 啦！到時28樓的艷情故事廣播劇嘅演員吳卓羲、楊怡、袁彩雲、吳日賢同聯 friend 所主持陳小芝、阿 T、阿 K， 仲有特別嘉賓鄭融、鄧詠芝，會同大家喺60分鐘零距離接觸㗎。原著小說作家懷玉仲會到場為大家簽名添。新城娛樂台聯 friend 所主辦，馬鞍山新港城中心呈現。挑戰自我，服務社會，提高自信，發展領導才能。咁關之琳又有冇睇過呢類嘅新聞啊？你問佢啊，我唔識幫佢答。冇，我覺得呢啲嘢已經係睇到化晒啦。我覺得你唔會話太緊張呢啲嘢咯。我都係一樣啊，我都問到化晒啦。正視娛樂，陳禮賢。張可頤對《金枝玉葉》呢一部新嘅無線電視劇收視方面有冇期望呢？其實我自己個過程我好開心咯，因為即係我覺得rating 呢樣嘢咧真唔係我控制咯，但係以我自己嚟講，我真係好高興能夠拍到部咁嘅劇集咯，一個古裝劇，但係以時裝嘅方法去講古仔嘅，即係希望俾到觀眾一個唔好一般古裝劇咁啦，一個即係好睇嘅古裝劇咯。但係喺宣傳活動裏邊呢，見到幾個女主角就企中間，你唯獨是一個企埋一邊，好似俾人孤立咁噃。我唔怕，因為咁亂，我冇覺得幾個主角 catwalk 都行咗好多啦，咁應該咁多演員，我覺得俾啲機會佢哋係咪？應該唔係淨係得我哋一個人嘅功勞嚟噶嘛，係咪？哇，咁你喺卡拉 OK 梗係成日唱啊小方嗰隻大方噶啦。愛好生活，正視娛樂，新城娛樂台。新城娛樂台 FM 99.7至102.1 www.997metroshowbiz.com 何人再講你見過 UFO 啦咁樣，
咁當然啲人就覺得喂唔係啊嘛，喂你咩部門咁惡啊？投訴你啫，哦，係咯，大家都興噶嘛，投訴你咯。尤其是你美國言論自由唔可以咁樣去俾人扼殺噶嘛，呢啲叫係啦。咁於是乎就當然嗰站咩唔走咗之後，咁有其中一個個案就係有個男士就目擊咗 UFO 個案，咁呢個咩唔第日嚟到同佢講完呢番話走咗，咁佢就冇諗到係有咩問題之下咧，就同一個佢嘅親戚去講話，其實佢前幾日見到個 UFO 咁樣。點知咧講完呢番說話，第二日咧嗰幾個 Man in Black 又嚟過，做咩啊？就係同佢講話，我知道你講咗呢個故事俾你嘅朋友聽。哇！你點知啊？係啦，咁當時嗰個人就驚啦，佢話喂，你冇可能知，因為佢又唔係打電話，又唔係淨係突然間佢走咗去見到個朋友講緊呢件事。咁而嗰個幾個 Man in Black 仲要同佢講話，因為你講咗咧，我哋會懲罰你噶咁樣。點懲罰啊？咁當然佢好驚啦，就當個 Man in Black 走咗啦，走咗嗰刻開始咧，佢就頭痛。係頭痛到差唔多係一個可以爆裂嘅現象，睇醫生都冇醫唔到。咁點啊？過咗1個禮拜到，咁佢冇事啦咁樣。咁而後來咧，當然佢就同翻嗰啲 UFO 專家講，咁佢就自此嗰次之後咧就好驚，就唔敢再同人哋講關於佢目擊 UFO 嘅個案。哇！咁呢啲仲要頭痛，係咪究竟真係佢嘅懲罰咧？嗱，如果咁都幾驚喎，嗰啲一定唔係普通人啦，佢可以控制到嗰個人嘅頭痛，或者係控制啲腦電波咁樣，係咯。咁變咗後來嚟60年代、70年代，即係呢啲 Man in Black 出現，咁 UFO 專家研嗰陣，萬一有人 call 你，佢會直接將來電駁到耳機，確保娛樂電話通訊無間斷。iPad Metro 原價668，以超值價388，於新城電台及屯門市廣場精美唱片、佐敦恒豐中心精富唱片、旺角西洋菜街、亞皆老街及海傍道嘅廣視娛樂發售，絕對限量，欲購從速。60分鐘同零距離，你會諗起啲乜啦？我知你講緊聯 friend 所60分鐘零距離接觸。咪就係今個星期六下晝3點喺馬鞍山新港城中心舉行嘅聯 friend 所60分鐘零距離接觸 party 咯。到時28樓的艷情故事廣播劇嘅演員吳卓羲、楊怡、袁彩雲、吳日賢同聯 friend 所主持陳小芝、阿 T、阿 K， 仲有特別嘉賓鄭融、鄧詠芝，會同大家喺60分鐘零距離接觸噶。原著小說作家懷玉仲會到場為大家簽名添。新城娛樂台聯 friend 所主辦，馬鞍山新港城中心呈現。天氣報告。本港地區今日同埋明日天氣預測，初時有煙霞，亦有幾陣驟雨，有時亦都會有幾陣狂風。呢個咧就係話咧就寫到咧咁灰嘅，同埋我覺得你咧就寫得好唔開心，咁就我奉獻呢一句咧，開心啲，唔好俾自己壓力，應該向前望，咁就 OK 噶啦。明解。好啦，第二位啊，水晶小姐啦，哇，犀利喎！啊，佢好靚啊，水晶。係啊。咁佢用個快樂嘅樂字咧問佢現時嘅職業咧同將來嘅事業。咁有個心字問佢而家好唔好同我男朋友有冇結果？佢係唔係咧就係以後個伴侶？爸爸個健康點係咪好嚴重？咁嗱，我首先答咗你呢個樂字咧，你而家現時嘅事業咧，你係心煩氣躁，覺得個入息就係欠佳。咁但係我覺得咧，再一步步嚟，因為啱啱咧，如果市道先至慢慢轉好嘅啫。咁至於你同你個男朋友咧，我好喺呢度就比較難答覆你啦。但係只能夠答你一樣，就係話你哋嘅情去到明年如何，就要睇明年嘅決定。係，即係明年個去留會唔會嗌殺，會唔會分開，都係睇出年嘅。咁好啦，爸爸嘅健康嚟講，我覺得一樣嘢，你最好咧同佢咧就係咧睇一次全身檢查，咁比較上穩陣些少啦。OK，因為點話佢病有些少，但係我唔可能咧，我亦都唔單純 check 到嘅咁樣。你從一個玄學上面去睇對方有咩病啊，有冇事啊，比較上咧就難搞些少。係啦，希望啲朋友即係理性啲，揾翻醫生睇啦。但係最好咧就係話你爸爸年紀都咁上下，我最好覺得一樣嘢咧就係理性些少咧，就裝個就算啦，我唔要噶啦，呢啲嘢都唔會大嘅啦。應該就唔好要添啦，一早，唔好理佢有冇靈界嘅問題。唔係啦，都污糟啦。咁 cheap 喎，突然間。係啊，咁之後咧佢就 OK，咁啊大家共識咗就攞咗個假髮就包好佢，就擺咗個袋度咁樣啦，就拎開咗個男人。咁就到夜晚，大家即係食完飯啦，大家行喺間屋度做緊自己嘢嘅時候，大家都突然間同對方講：你聽唔聽到咩聲？咁大家都聽到喎，咁樣。咁佢哋聽到咩聲咧？就係原來即係掛咗一日一夜嗰個假髮，咪一路滴緊啲水㗎嘛，係咪先？咁但係第二日都乾唔到嘅時候收埋咗。
咁但係竟然嗰晚咧，佢哋仲聽到一啲就係滴滴滴一啲咁嘅，滴緊水聲，仲聽過滴水聲。咁佢哋個兩個心一寒，話冇理由嘅喎，收埋咗嘅咯喎，嗰個假髮。咁就行埋落去嗰個火爐嗰邊去睇啦。咁嗰個火爐邊當然就冇嗰個假髮存在嘅啦。但係咧，佢仲聽到滴滴滴咁啊滴水聲喎。咁當時佢覺得好奇，冇理由有滴水聲嘅喎，咁樣。咁就喺佢哋行到去嗰個火爐邊嗰個位置，即係原本掛住嗰個所謂嘅假髮嘅位置啦。咁啊聽到一把女人聲，就係突然間喺佢兩公婆嘅之間突然間講咗一句：揾翻我個身體。哇！淨係一句咁嘅說話啫，咁就冇咗。當然佢兩公婆就嚇到咧，就係啦癲咧，就衝咗翻上房，就鎖埋道門，咁就唔敢落去望或者唔敢落去再聽。咁大家仲諗緊，喂咩事啊？即係會唔會真係即係牽涉到靈界噶咯？呢啲嘢。咁大家就好驚，但係咧就等咗，即係過咗嗰晚啦，到第二朝再游下水啊，我覺得好正常嘅啫，因為好笑有時話同男人去又話咪應該同女人一齊會好啲咧，我覺得係幾好笑。我唔會為呢啲新聞令到自己唔開心咯，我覺得當笑一餐算啦。咁關之琳又有冇睇過呢類嘅新聞啊？你問佢啊，我唔識幫佢答。冇，我覺得呢啲嘢已經係睇到化晒啦，我覺得你唔會話太緊張呢啲嘢咯。我都係一樣啊，我都問到化晒啦。正視娛樂，陳禮賢。張可頤對《金枝玉葉》呢一部新嘅無線電視劇收視方面有冇期望呢？其實我自己個過程我好開心咯，因為即係我覺得rating 呢樣嘢咧，真唔係我控制咯。但係以我自己嚟講，我真係好高興能夠拍到部咁嘅劇集咯。一個古裝劇，但係以時裝嘅方法去講古仔嘅，即係希望俾到觀眾一個唔好一般古裝劇咁啦，一個即係好睇嘅古裝劇咯。但係喺宣傳活動裏邊呢，見到幾個女主角就企中間，你唯獨是一個企埋一邊，好似俾人孤立咁噃。我唔怕，因為咁亂，我冇覺得幾個主角 catwalk 都行咗好多啦。咁應該咁多演員，我覺得俾啲機會佢哋係咪？應該唔係淨係得我哋一個人嘅功勞嚟噶嘛？係咪？哇！咁你喺卡拉 OK 梗係成日唱啊小方嗰隻大方噶啦。愛好生活，正視娛樂，新城娛樂台。咁奇怪嘅咧，仲要喂啲啫喱係我用匙羹筆嚟食噶咁樣，咁佢哋先話哦係啊，咁啊用匙羹筆嚟食。咦，係咪地球人嚟噶？係啦，咁所以啲 UFO 專家就覺得，喂，冇理由地球人唔識食啫喱嘅，即係就算你點鄉下嘅地方，你啫喱都冇理由飲落口噶嘛。真係咪地球人啊？係啦，所以咧後來啲人就講緊，喂，其實呢班人係咪真係扮緊地球人，反而係落嚟想問你外星人啊？會唔會啊？係咯，反而係外星嚟嘅一啲人，着咗啲所謂黑衫黑褲黑襪。之後就話自己係地球某啲組織，即係地政府嘅人員嚟到去搜集資料咧，咁樣。咁尤其是越問越多咧，反而知道有啲嘅人咧係完全即係都係相信原來係唔知道佢地球嘅文化嘅，即係好多 Man in Black 人。咁就越嚟越傳就話，喂，呢班可能唔係人嚟㗎，甚至咁咩嚟咧？係啦，咁去到後來咧，即係當然啦，因為後來都傳咗好多呢個故事啦，到70年代咧，亦都有啲類似嘅 Man in Black 人咧，就去到一啲所謂目擊個案嘅人屋企咧去做調查，咁啊開始變咗少少噶咯。變乜嘢啊？就係咧嗰啲人咧就唔係好似道具衫啊，啲衫就咁高啦，係唔係都係着得好四正嘅，但係就唔係好假嘅，但係都係有晒證件文件等等，亦都唔係話唔識飲茶唔識食啫喱噶，即係都係好似知道啲嘢嘅。即係攞翻啲食嘢文化先啦，雖然可能佢哋唔食呢啲嘢吓。係啦，佢有啲知道嘅，但係咧佢話最奇怪就係後來70年代咧就多咗啲 Man in Black 咧係嚟到有少少係威嚇呢啲目擊個案嘅人，就直情講話啊邊個，你嗰個唔係假髮嚟嘅，係真人頭髮嚟嘅。但即係俾人鏟咗個頭皮嗰啲咁樣。係啊，即係成佢話應該係咧個頭髮甩開咗，連埋塊皮咁甩開咗。佢話你快啲，你即係而家呢個情況就應該係有個人係個即係啲如無意外就係一個屍體啦吓，就甩咗成個頭嘅皮連埋個頭髮，就叫嗰兩公婆咧就帶翻個警方咧就去到個湖嗰個位置，就希望咧就揾嗰啲所謂水鬼隊啦吓，即係警方嗰邊就落到去揾，咁亦都咧真係喺嗰度咧揾咗一具即係浮腫咗嘅女屍，就係冇咗個頭皮同冇真係頭髮嘅。咁後來咧就知道原來呢單咧係一個所謂嘅謀殺案嚟嘅，就即係嗰人係有某個人係即係害死咗呢個女人之後咧就擺咗落去呢個掉咗落呢個湖水即係水中心啦吓，可以咁講，就沉咗落去，就諗住會慢慢就冇人知道咁樣。係佢諗唔到俾呢個男人咧就掉咗佢嗰塊頭髮上嚟，
咁而後來咧，即係當然佢兩公婆就諗啦，可能就係因為掉咗個頭髮上嚟，其實就係一個所謂嘅息怒嚟嘅，就嗰句說話就係話俾佢聽，喂，你幫我破我，你揾翻我身體啦咁樣。咁但係當然咧，就自從嗰個屍體揾翻出嚟之後咧，咁嗰個所謂以前嗰個爐邊嘅滴水聲咧就冇咗。有冇話破到案啊？咁樣亦都破到案，亦都知道邊個係有一個兇手捉咗嗰個人嘅。咁啊好彩喎！其實真係好彩，但係當然咧，對於佢兩公婆嚟講，就係一個成個禮拜一個唔好嘅經歷啦。咁啊，但係你話個唔好經歷，雖然你要感受到有靈經，你阿媽媽打個乞嗤咧，你就要瞪起隻眼，叉條腰捉佢睇醫生。打佢一支針啦，真係。係啦，因為你唔好俾佢咧就，哎呀，我冇事㗎，我冇事啊！你真係要捉佢睇醫生，唔係就比較上咧就麻煩，我手尾長啊嚇。好，今個禮拜最後一位。啊，你又真係叻！嗱，呢個呢個名都好靚。叫做雪娃娃，佢交開人睇到冇人少少多。係咯。第一個問題咧，問幾時有溝拖拍，對方嘅人係點，對佢好唔好？第二人屋企嘅健康如何？第三幾時睇到真命天子？第四咧，呢個電話啱唔啱去用？嗱，如果首先咧你問咧幾時拍拖咧，咁我覺得咧快者就今年嘅8月，遲者就明年。咁但係真係要等你識到，然後先可以知道你個男人即係男朋友嘅個性。但係我只能夠答你咧，你將來個老公咧屬於一個咧叫做咧好有開埋，同埋喺睇錢緊，唔係好緊張嘅人。但係有時咧，你係俾佢激到扎扎跳噶。係。咁咧，你話屋企人嘅健康點咧，就係肺功能同埋支氣管嗰方面有啲問題啦。咁就小心下，尤其是咧就以你爸爸個健康為主啦。咁我哋幾時遇到真命天子，我正話講咗啦。咁你個手提電話咧，如果可以改嘅就最好改，唔係咧就病痛多啲，成日咧個心肺都唔舒服噶。係啊，咁就唔好啦，嗬。咁啊差好多噶啦，差好遠噶啦。齊晒啦，係啦。咁啊，大家繼續啦。如果想咧測字啊，關於呢一方面想問下、請教下鄭師傅嘅話。